Hello，大家好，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。So 今日我要介紹嘅呢，其實就唔係開箱啦，就係呢樣嘢啦，就係我嘅呢個所謂嘅新嘅 set up 啦。So 其實呢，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我就唔係我用呢個係 Note 8嚟嘅。其實我唔係我用 Note 8，其實我用我呢個新電話 Note 20嚟做拍攝嘅。就係因為點講啊？就係因為佢呢個。Note 20啊，佢冇嗰個 audio jack 啊，就係冇呢個 audio jack，因為我一直以嚟就係用呢個 Rode mic 嚟收音噶嘛，少少灰塵添嘅嚟收音噶，所以佢嘅收音係好唔錯啊，佢會將 avoid 嗰啲將有 noise cancelling 咁嘅嘢啦，所以就本來係原本就買呢啲咁嘅 converter，我買咗兩隻，第一隻呢隻我就以為可以，我以為呢啲係好似universal，即係講係通用嘅，即係講咩電話總之係有 USB-C 啊 Android 就可以用，點知咧？呢個麥多多版本嘅，等陣間俾大家複習先啦。麥多多嘅就佢淨係可以用喺呢個 Note 8啫。Note 8可以將佢可以插呢個，然後用呢個鬥佢嘅嗰個earphone 就可以聽歌咁樣咯。之後你唔需要用呢個 audio jack 咁樣，係佢原本就已經有 audio jack 咗，所以呢個 Note 20唔用得，所以就真係賣開多餘。然後我就另外買咗一隻啦，呢個咧就 confirm 咗 Ugreen 嘅 confirm 係 Note 20係可以用插落去，佢會 detect 到呢樣嘢。但係我用呢個咪，我插入呢度唔用得。其實我已經有嗰隻呢個你 boy 啊，大家唔知知道冇？呢個係其實係因為呢啲係我唔記得叫咩咗，即係 TRS 咁嘅嘢。即係你普通嘅咪唔可以直接插入去電話，一定要用經過呢個 converter 嘅。呢個 converter 都得，但係如果我冇經過呢個咧，呢個直接咧就可以用，即係用 earphone 嗰啲可以用直接，但係用咪嘅話，如果我冇用呢，即係我用呢個converter 插入去咧，就唔用得，變開真係我兩隻買到都冇用。變咗冇辦法，所以講我而家我唯一嘅 option 嘅就係 either 我唔會用呢個咪用新電話嚟拍攝，或者係我用呢個咪，不過用呢個舊啲嘅電話嚟拍攝。所以之前你睇過啲影片咧，其實係有啲係用 Note 20嚟拍到嘅，有啲係用 Note 8嚟拍到，所以講錯咗 Note 8嚟拍到嘅。所以就so far 我覺得Note 8嘅畫面係唔錯啦，佢嘅 focus 又好快咁樣啦。Of course 佢係冇Note 20咁靚啦，不過好過我之前個 DSLR 嘅 camera 咯，因為我真係 focus 太差咗，次次我都愛adjust 過。So 就係咁樣啦，呢個就係以後就係我嘅新嘅 set up 啊。maybe 間中我有可能會去 Note 20嚟拍啦，所以就希望大家就等我買到我嘅新嘅 DSLR 之前咧就原諒啦，就用住呢個頂住檔先啦。好 OK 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啦，今日冇開箱啦。OK， 唔該晒，記得收睇訂閱同埋期待下一集，拜拜。